如果你話即係精油送去安老院或者送去啲院舍俾人用，我覺得應該係揾翻香薰治療師去做評估嘅。有冇咁大支精油隨街派啊？咁又唔好人哋即係有陷阱嘅。其實咧，如果送一啲嘢過去啲安老院啊，或者啲社福機構嗰度派俾啲使用者咧，都係好常見嘅。我哋以前嘅操作咧，就係如果屬於嗰個專業嘅物品咧，我哋會俾翻嗰個專業嘅人去評估。譬如如果係啲復康用品，就會俾物理治療師啊，或者係職業治療師去評估啦。咁如果係啲維他命藥啊、藥品保健用品之類咧，我哋要交翻俾啲護士同埋醫生咧去做評估啦。咁如果係一啲飲食嘅嘢啊，即係玩具啊、用具嗰啲就會俾社工去評估啦。咁如果你話即係精油送去安老院或者送去啲院舍俾人用，我覺得應該係揾翻香薰治療師去做評估嘅。咁你哋就睇下識唔識俾啲院友用啦。因為呢嗰啲公司送過嚟，佢唔知道你院舍啲院友咩健康狀況嘅，有啲精油癲癇症人唔用得，咁啊孕婦又唔用得，你職員用嘅時候要小心。同埋如果你諗住派俾嗰啲會員院友自己用嘅話，其實在我睇嚟咧，精油就好似藥劑咁嚴謹嘅物質嚟嘅。你俾佢哋用嘅時候咧，如果佢哋亂咁食啊，唔開氣就搽啊，咁其實咧對佢哋嘅健康構成好大嘅風險嘅，所以咧作為一個管理人員，你係要諗清楚係咪接收呢批嘅贈品去派嘅。咁如果你係喺呢方面有唔了解嘅地方，你可以留言問我啊，睇下我可以幫你評估下佢送嚟嘅贈品係咪適合你個院舍用咯。我講我自己好多年前嘅經驗俾你聽啊。咁話說咧即係12月24號公眾假期咧，就有人探訪啲應該啲商會嚟嘅，咁啊送低咗一啲嘅維他命丸啦，就俾每一個院友親手派嘅。咁咧就27號我翻工嘅時候，啲同事咧就攞去擺喺我嘅台面，就話陳姑娘佢送嗰啲維他命丸嚟啊。咁跟住我一睇咧，嗰個到期日子咧係12月31號㗎。咁你話27號距離31號咧都已經係得幾日啫嘛。咁但係其實咧嗰啲即係食用呢一個嘅服用呢一個嘅維他命丸嘅人係有知情權㗎嘛，咁所以我就要開咪啊，周圍去通知佢哋攞到嗰個維他命丸係仲有幾日就到期，佢哋選唔選擇食用咧，佢哋自己決定。咁而家係幾乎全院嘅院友都交翻晒俾我咯。咁所以當人哋話送一啲嘢落去院舍嘅時候，你又要 check 下問清楚嗰個到期日係幾多。咁如果佢係即係接近到期日嘅時候咧，你應用嘅時候要考慮埋你能唔能夠喺個到期日之前咧去應用咗佢。咁另外咧就係又要考慮埋咧，佢會唔會有宣傳嘅即係嘅協作啦。咁如果係有宣傳嘅協作嘅時候，你要問翻個服務使用者係咪願意去做呢啲社交平台嘅宣傳。如果佢係唔願意嘅時候咧，就又唔可以逼佢去即係用呢樣嘢嘅。咁亦都係咁講，你要有專業人士去教佢用呢個精油嘅。如果你想派翻俾啲院友，或者係教同事用咯，唔係個個同事都識得用嘅時候，你一定要係俾一個好詳細嘅訓練俾佢哋嘅。咁所以當你接收呢批嘅贈品嘅時候咧，要考慮嘅嘢都幾多。呢啲我親身經歷嘅，咁所以咧就希望大家都應用上小心啲啦。另外咧，我都講埋喺法系醫方嘅睇法啦。咁其實精油咧並唔係隨便去應用嘅。如果冇呢個健康情況，係唔應該用嗰個精油嘅。咁所以咧，如果將個精油咧好似就咁派落去普通派零食咁樣用咧，其實係成件事錯咗嘅。咁我哋要留意住咧，究竟嗰個人係咪有即係嗰個健康情況去用啦？會唔會係有即係其他嘅情況，佢唔適宜用嗰個精油啦，又或者咧，如果佢冇一個健康情況用嗰精油，如果佢出現一啲副作用啊，嗰啲其實就係有好大嘅責任嘅。咁所以就我都奉勸大家咧，最好都係問清楚先至接收嗰批即係從唔同嘅地方送嚟嘅贈品啦。